道就知我哋嘅候選亞洲先生由周圍宣傳咯。今日佢哋就嚟到中環一間鐘錶行出嚟 sponsor 嘅宣傳活動。事不宜遲，我哋快！手錶對於男士嚟講係好特別㗎，除咗可以襯衫之外，仲可以突顯男士嘅個人品味。我哋一眾候選亞洲先生今日就有幸得到鐘錶女王胡敏珊博士贈送嘅時尚手錶，盡顯各位候選亞洲先生嘅脆弱非凡、強者風範。我哋嘅宣傳真係好緊密㗎，大家可以睇到一眾候選亞洲先生就已經換咗短褲喺中環宣傳，繼續俾啲途人認識佢哋，同埋佢哋要派傳單，仲攞住平板電腦呼籲啲途人快啲上網登記同埋投票㗎。覺得今日我係咪好辛苦啊？唔辛苦。係咪覺得好特別喺中環呢個 business 區去宣傳？係咪覺得好特別啊？好好玩同埋好特別，第一次。I see it's first time in Hong Kong to wear like shorts on the street. I feel very good, you know. It's not raining, it's a good weather, and we have fun. And can show your nice body, 哈？你覺得怎麼樣？會不會很不習慣？有點不習慣，但是覺得很 confident，沒問題。所以可以睇到我哋候選亞洲先生嘅自信同埋勇氣㗎，加油啦！加油 ！ATV 2012亞洲先生競選全球投票第一階段，選出16強進入總決賽。大家可以登入亞洲電視網站進行登記及投票，快啲支持你喜歡嘅候選亞洲先生啦！今晚午夜